又到聖誕，係最正㗎。如法佈置，你有冇啲心掛掛？節日限定木製聖誕掛飾，維港同外地雪景合二為一，4選2自由配搭，聖誕樹、薑餅人、聖誕襪或者雪人。團購或者散買可以直接 DM 我哋，佈置嘅時候輕輕講聲掛住你。講乜講物8521，為你留返陣香港吹。早晨，今日咧我哋咧又嚟咗溫哥華嘅。琴晚咧我哋冇校到鬧鐘，唔記得咗。到我醒嗰刻咧已經係朝頭早5點半。以我哋嘅往績咧5點半其實我哋已經預備出車啦。不過唔緊要啦，今日其實冇乜特別嘢，一定要好早上嚟嘅。咁所以咧我哋最後都係9點半咧已經過咗關啦。今次咧我哋就冇食港式早餐啦，就揀翻嚟一間咧我哋幾年前都有嚟食過嘅，就係 Yama Cafe 喺 Vancouver 呢邊嘅。呢個而家 Yama Cafe 有嘢賣。咁一路我就唔食㗎啦，咁啊扮嘢咧就叫咗2個 muffin 啦，一個咧就係 black sesame 嘅味道啦，同埋一個咧係 miso 味道嘅。咁美府咧就叫咗一個 breakfast set 咁樣啦，係嗰啲魚啊，另外加啲配菜啊、沙律咁樣咯。拉花嘅咩嚟㗎？ Matcha Latte 自製嘅陶瓷碗咁樣。佢話要等30分鐘，最後都唔使。佢戴頭盔啫應該。然後同沐浴溫泉嘅蛋，好靚啊！佢哋燒魚係有一手喎，出邊窿窿，裏面就嫩滑，啱啱好嘅，好嫩滑嘅。咩味啊？就咁鹽燒嘅應該，冇乜特別味。咁之後咧，我哋咧就會去探路啦，因為我哋嚟緊11月咧就會去睇林峯演唱會，咁未去過嗰個場地，唔知泊車係點嘅，一陣經過會再去睇下。轉眼間，我哋翻咗香港啦。邊忽喺香港？呢個紙皮石啊，同埋呢個感覺唔明咧，係咪我有翻過啲屋村啊嗰啲感覺啊？紙皮石啊，呢間係賣屋村㗎，知你咪有得賣紙皮石，買翻幾張紙皮石。做 kitchen 嗰個 backsplash， 快地鐵站。係。又嚟扭蛋指定動作，又係扭翻呢隻貓。我已經有呢個面罩啦，有呢個三花啦，同埋呢個花生嘅。嗯。其他係咩嘅？嗯。緊張啦！哎呀，都係面罩嚟㗎。OK。我已經有啦。OK。送俾人。你喺第一個留言嗰度送俾你，可以親自見面。我 cut 咗呢段啦。唔抵得，再扭多次睇。如果扭多次都係咁咧，我就認嘅。我以後都唔再上嚟扭呢個啦。中毒太深。幾粒？中毒太深。我最以為得我一個扭添。會 refill 㗎嘛？未必㗎，應該冇㗎啦。好，再嚟。緊張啦，冇係一樣啦。咦？呢個唔一樣㗎，呢個。唔一樣嘅袋帽嚟嘅。OK， 唔一樣就得啦，只需要唔一樣。OK， 只需要唔一樣就得啦嘛。哦，係只需唔一樣。你唔介意佢係咩嚟嘅？其實我哋唔想佢一樣㗎嘛。好啦，袋帽係乜嘢咧？袋帽真係咧。代父嘅老婆。嚇？代父嘅老婆。袋帽真係佢係好雜色嘅，佢係睇落去黑黑地，跟住有少少黃黃地、金金地咁嗰啲嚟嘅。咁聽聞咧，喺貓界嘅眼中咧，代帽貓係佢哋眼中嘅靚女嚟嘅。咁啲貓義工作出嚟㗎？唔知。有啲嘢領養。同埋啲人話咧，啲代帽貓咧係比較乖嘅咯。係好乖咁自己碌出嚟。好啦，你又做咩咧？身體都有呢一個啊！上次咧我扭咗個勁唔開心嘅輻射貓，而家呢個咧係 Sanrio 嘅，咁應該都安全嘅，唔可以講唔吉利㗎嘛，係咪？即係我唔想要呢樣講。唔好咁。好多嘢都有白色嘅，你中意佢咩？嗱，其實我唔想要咩咧，不如講啦，我唔想要 Hello Kitty 同埋 Melody， 我最憎呢兩隻嘅。呢個 Hello Kitty 好啦，我唔知啊，你開啊，係啦，安全，安全啊嘛。睇到我哋行呢個碗碗碟碟咧，知道咧 Aberdeen 咧有一間咧就係一直都係好平咁樣賣一啲日式嘅一啲碗碗碟碟嘅嘢嘅。哇！呢個搭碗，呢個搭碗，我最呢邊係咁噶，即刻買。佢只係一隻啦，佢加紙9蚊啊。
自作業不拉活廣東歌填詞線上教學課程已經上咗架啦！大家問咗咁多年，我終於有填詞班啦！20年嘅自學填詞技巧濃縮到8個鐘，一次過俾晒你哋。呢個影片課程總共有12堂，分段密集式訓練，循序漸進咁樣引導大家建立填詞技巧基礎，掌握各種秘訣同埋竅門。填詞真係好好玩，詳情同埋報名方法請見影片下面嘅描述欄。係，咁我哋而家坐低咗啦。晏晝咧，我哋去咗邊啊？去咗統一嗰邊連個 friend 傾咗陣偈啦。跟住咧，夜晚咧，我哋而家咧就坐低咗咧，都喺 Richmond 呢一邊咧，喺間咧 City 呢一邊咧有一間日本餐廳嘅，都係求其喺 Google Map 嗰度篤嘅。咁過嚟咧就有種好強烈嘅感覺，覺得自己喺油尖旺嗰啲，因為係所有 staff 都係講廣東話。咁呢一間咧就叫做吉兆，呢間吉兆咧就係食居酒屋。咁頭先同佢哋溝通咗啦，佢嘅串燒咧可以淨係元燒啦，唔會有任何汁嘅。同埋我就另外叫咗個都好清嘅 sashimi platter。翻到香港咁。係有種翻咗香港咁樣。如果 OK 嘅話，我依家會喺貨。呢個係一個蒜香撲鼻嘅 sauce，barbecue sauce 嚟嘅，但係就有好香蒜味。呢個就係是日精選。係啊，佢話嗰個魚嘅面珠墩嗰啲。淨係食半啖魚。OK。係鮮嘅，同埋係咬落去係好腍嘅，一啲渣都冇嘅。話咁快咧，個刺身片面嘅咧要落咗。呢位啊！有少少韌，但係歐巴都叫彈牙嘅。我呢個喉接比較厚少少。一次過4位佳麗已經企好晒。OK 嘅咯。肉質唔錯嘅，當然未去到係好鮮啊嗰啲位，即係冇得同日本嗰啲地。試下最基本嘅三文魚咧，OK 咯，正常。我唔得閒。我嘅最愛，好香啊！屋企燒得好香。佢呢個雞肝，佢好食喎，好 juicy，好腍添啊！呢個幾好味。另外嗰啲佢個帶子啦，其實係一啲類似鮮貝咁啦。跟住仲有嗰個雞膝，我覺得佢係個肉本身係有條個味嘅，有啲頭先美夫話係有啲味淋嘅味道咯。不過呢個係我個問題啦，我本身真係唔可以食有呢啲調味嘅，咁所以雞肝呢一個咧，我覺得係幾好嘅，同埋都幾清，就真係冇落其他嘢。呢個係店長推介嘅，同埋係爽口。Encore 咗呢個雞肝元宵，就話呢一個咧再新鮮啲嘅，多1蚊。咁啱啱計過咧，佢係計翻係美金個半有2寸咯。咁啊再除以2咧，計翻 yen 咧就係400零yen 1寸。我覺得呢個都算係貼近日本價嘅。哇！1蚊值，好 juicy，爆汁。呢一間你叫我少10滴呢個我都 OK。咁大鑊？係，其他乜都唔使，食呢個已經贏晒。好，食完啦，總共咧係加至168，另外再加 tips 咁樣啦。 140零140幾 OK 喎佢，有咁多嘢，你又飲咗啤酒成大支，我覺得 OK，同埋我真係幾中意佢嗰個雞肝嗰個串燒，不錯不錯。超 juicy，實在哇太正！咁佢哋係應該係似係家庭式經營，老闆娘咧係非常之 sell 得嘅，好熱情啊！超熱情啦，同你講好多嘢啦，又講下佢個鋪頭啦。原來之前咧就喺第二邊咧係開咗7年噶啦，咁搬咗嚟呢度咧大概3年嘅時間。咁我見到咧頭先入嚟嘅時候咧都勁多熟客嘅，不過我哋今次係第一次啦，不錯不錯。呢間叫做 Kitcho Izakaya， 吉兆，吉兆。好意頭。